你午餐咧都係單單飲果汁，又係唔可以飲。所以你開齋嘅時候，你7日唔食嘢咧，你個肚咧已經瞓咗覺啦。你開始要食嘢，你慢慢啊，一餐咧就飲果汁，每一飲啊飲3杯啊，飲1杯夠啦。而且一啖一啖慢慢飲，每一啖咯，好辛苦㗎，一啖一啖慢慢飲得。第二餐又係，第三餐夜晚咧就可以加啲果汁，同埋咧蔬菜湯。頭先我講㗎啦，蔬菜湯慢慢嚇。你成日差唔多都係冇食嘢㗎啦，係啊，呢叫做慢慢俾你個胃咧開始做工。第二日咧就可以食一啲麵包，麵包容易消化嘛，但係麵包唔好好多嗰啲午餐肉㗎，嗰咩唔得㗎，係單單麵包啫，冇嘢㗎，冇料㗎，麵包同埋果汁。所以麵包最好咧就係嗰啲咁咩叫做奶油麵包啊咁樣嚇，就冇嘢㗎，即係一啲味道即係一啲甜甜地㗎嘛，得啦。係菠蘿包係咪啊？菠蘿包係嗰個皮都好似味啫，入邊冇嘅，方方牙咁樣得。淨飲下果汁，唔好有花生醬啊，搽到花生醬靚咁樣唔好啊。OK， 你第二日你午餐咧又係一樣，即係開始食餅乾，佢係冇油嘅嗰啲嘅，轉到冇油嘅嘢嚇，餅乾咁樣咧。你晚餐咧就一樣差唔多咁樣嚇。你第3日咧最尾一日啦，開麵包開齋啦你麵包沙律啦，可以食一啲沙律啦，果汁水果啦可以啦。你午餐咧又麵包、餅乾、沙律啦，咩都可以餐啦，都係食粥啦，粥稀啲啦唔好烤粥你咧最尾咧晚餐完全開晒咧就係魚粥啦、蔬菜啦、沙律啦嗰啲OK 好嘛？好。3日第3日嘅都係第3日嘅咧，你3日全禁嘅咧就唔需要用3日期，3日是預備送3日，你係2日得㗎啦，因為你3日啫嘛禁食，你用2日就可以啦。你睇到冇啊？你喺呢個預備期咧有2日啫咁樣你開齋咧都2日得啦，因為你禁3日啫嘛，你就唔需要咁多日嘅，所以加加埋埋係7日啱啱好你禁3日㗎係咪？7日啱啱好咯。從禮拜開始，下個禮拜你已經可以開齋你食第7。好唔好？我哋大家都係喺呢個前面嘅禮拜好嘛？對大家一齊祈禱好勁㗎喺前面嘅禮拜啦，你3日就係禮拜開始預備期啦其實我下個禮拜係我太太嚟㗎，我要陪佢，但係我都唔食嘢，佢食嘢。今日開始唔係下個禮拜。如果你係3日嘅咧，下個禮拜咧就係預備期嘅第1日，預備期第2日，星期3就完全禁，星期2完全禁，星期3、星期4完全禁，你星期5、星期6咧就開齋期，你星期日咧就可以乜都食，明我意思嘛？所以意思我下個禮拜就係我哋打仗啊！下個禮拜大家一齊打仗，無論係禁1餐又好，禁3日又禁7日，下個禮拜大家一齊祈禱，為教會祈禱，為保理主安祈禱，為我哋牧師祈禱大家一齊祈禱我相信好復興下個禮拜嚟教會好熟練天使喺嗰度飛嚟飛去㗎OK， 我哋講下禁食祈禱有7個好重要嘅7戒，或者叫7個訓練教訓第一咧，你要清楚個目標。頭先講咗，我哋清楚目標嘛？有冇第一為咩？為姊妹。第2咧，教會同埋要一個牧者第3咧，為愛同埋弟兄姊妹祈禱，好嘛？好。第2啦，禁食咧唔係為咗表現俾人睇嘅唔好打鑼聽，我禁食啦，唔需要咁做都唔需要特登人哋食嘢嘅時候睇食咩嘢食咩？你又唔食嘢？我禁食咩？死驚人哋唔知咩？呢個好似誇獎誇俾人睇咯，咁冇咗意思咯禁食應該係自卑喺神面前嗰陣我盡量行開唔好人哋嘻哈嘅地方行開啦，走去禁食祈禱為教會祈禱，真係專心啲好，第3要克服自誇同埋驕傲嘅事，有時有啲就會禁食7日，禁食3日，誇俾人知，唔係嘅需要呢係同自己挑戰自己第4就禁食期間咧要計劃自己嘅時間你要計劃你時間啦，你應該做嘅嘢冇我禁食都唔使做一樣要做啦，我禁食唔使讀書呢個禮拜係咪放開飯係咪一樣要讀啦，一樣要做嘅所以咧你禁食咧係你把食飯嗰時間咧攞嚟祈禱其他應該做嘢一樣做嘢嘅一樣讀書一樣讀書
好，所以你安排你嘅時間。好，仲有咧，每一次感謝佢哋嘅時間咧，都要做一啲祈禱啊，做咩啊，為咩祈禱啊？好，第五啦，感謝祈禱嚟促進自己生命有所改變。你除咗為啲生活祈禱咧，你都可以為你自己啊！你生命自己有咩目標啊？你自己啊，你禁食啦，為配合姊妹啦，為教會啦，嗬，都要為你自己嘛，啱啊！你生日祈禱，為你祈禱完咗咯，咁樣對你生命有咩啊？冇咩喎，咪好嘥咯！你都可以為你自己嘅生命。咁神啊，我喺今日嘅禁食祈禱入邊，我希望我自己喺學業、喺教會嘅侍奉有突破啊！啱啊！你可以咁祈禱，主啊！我禁食之後咧，我要膽量彈琴所以你可以突破到嘅一啲嘢，你自己突破嘅嚇。第二，唔好俾禁食成為自己自以為義嘅表現啊！唔好以為你禁食就俾人哋熟靈啲，係咪熟靈啲人？冇嘅，唔係你禁食俾人熟靈啲嘅，唔係嘅，係你要尋找神，你係要神面前表示你嘅三分之者，唔係因為你熟靈啲嘅。好，第七，必須克制自己，克制自己咧就係咧，特別係你禁食嘅時候好想食嘢，所以點好咧？好想食，好想食，好好食，費事諗到乜嘢都好食。你計時我嗰個翻食啦，好味喎！哇，西瓜，你會諗到乜都好食嘅喎。有時聞到香味特別強㗎。點我咧？我教你一招，你希望食嘅嘢，全部一張紙寫低。我開咗之後咧，要食啲嘢食。因為你寫咗之後咧，你就放低啦，唔使諗咁多，咁就祈禱。因為你禁食嘅時候，你會想好多嘢㗎。咁你唔寫低佢咧，你個腦一味諗住佢。你寫低佢話：我禁食之後咧，我食呢樣嘢，哇！我次食啲咩啊？辣沙啊，馬來西亞辣沙啊，咖喱咁樣，寫低啊！你寫到唔得？算啦，你寫低就算啦，就交低啦。你講唔使佢煩我啦，我開劑之後我會搞掂啦，你就會專心啲嘅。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我都係咁做嘅。所以我喺40日入邊咧，想乜都想食啊，就寫低。所以寫低之後，你嘅心就冇牽掛啦，因為你知道我開劑嘅時候我會搞掂。你唔會驚你忘記嘅，你寫低咗。如果唔係咧，就你記唔記得啊？驚你忘記啊！你個腦一味成日提醒你啊！記唔記得啊？開始記得食我啊，好好食啊！食呢個嗰啲蘋果又叫你食佢，啊個雞屎果又叫你食佢，哇辣沙又叫你食佢，啊叉燒啊，哇嗰個咩啊，好多嘢都提醒你，你記得食我啊咁。OK 好啦，講晒啦，有咩問題啊？會唔會好攰嘅？ O.K. 會嘅，7日三日就冇咩攰嘅其實。3日咧，其實咧你係打緊仗啫，你3日入邊禁食祈禱咧，大部分時間都想食嘢啫。我食嘢都唔使做嘢，我唔禁啊，因為我要食藥。食肉之前。哦，你食肉就唔得。我要食肉得，我親親都要食肉。如果有人即係話要你食飯，咁你可唔可以話我咁食？可以。下次講下對唔住啊，下次啊。其實你可以禁咩咧？你可以禁就講你一樣有食嘢，但係你禁唔可以食肉，可以啦，其中一樣嘢啫。我哋依家親都冇食肉㗎啦。全工人唔食肉，你點樣止咁多肉？係啦。好，所以你所以仲有其他問題嗎？仲有其他問題嗎？冇仔糖啊！有其他問題嗎？冇嘅。都可以呵。呢個係我哋教會突破係咪啊？大家一齊禁食，呢個係好事嚟㗎嚇。呢個係我哋教會個突破嚟嘅。我相信當我哋咁樣做嘅時候咧，神一定會特別嘅興起我哋。好啦，我哋大家做一祈禱好嘛？做一祈禱嘛。主耶穌，我哋感謝你，俾我哋學習一齊禁食祈禱。無論7日、3日，部分禁、全禁、亦體禁，但係我哋大家要學習追求你、尋找你。我哋禁食。唔係為着禁食而禁食，我哋為着要尋找你嘅面，要經歷到你嘅神蹟喺我哋當中，要經歷到你嘅恩典、你嘅能力彰顯在我哋當中。主啊，我哋呢間教會係你嘅教會，我哋係你嘅兒女，你一定會愛我哋。好天父啊，我哋靠你幫助我哋，俾我哋力量能夠突破自己，叫我哋教會能夠睇到神啊你嘅榮耀彰顯在我哋當中。咁樣祈禱交託每一位弟兄姊妹，奉耶穌嘅名，阿門。好。